嗱，今日開一箱咧就美國嘅威斯康辛嘅花旗參，呢啲係我哋嘅美國花旗參，寄翻去中國嘅貨呢度嘅貨係一樣嘅。嗱，呢啲就我哋喺農場精挑細選嘅靚貨，有啲參個硬度卜卜脆嘅，幾靚。嗱，呢啲叫做泡參啦。佢叫做圓粒，呢個花旗參咧，佢係咁樣種嘅，上邊呢啲咧就係葉嚟嘅，下邊呢度個根莖咧就叫做花旗參，咁然後呢啲咧就叫泡參啦。咁如果佢種到呢啲咧都叫泡參，如果係去到長枝咧，好長好長呢啲咧，咁我哋就叫枝條啦。呢啲參我哋仲要細心去裁剪，然後先再切片。俾客人用啊，方便用。有時咧，佢哋買成嚿嘅都係好用嘅，成嚿都好容易煲嘅。嗱，威斯康辛嘅花旗參片，睇啲聲好乾嘅。呢啲就係我哋國內又有得賣啦，加拿大又有得賣嘅。呢度就係大片、中細片，分咁多種嘅。一個花旗參一個種子只出咗一嚿參嘅啫。不論佢好細粒嘅，都係種5年先出嘅。呢啲咁細粒嘅咧，佢嘅精華就濃縮晒喺呢啲小泡參裏邊。每一個參咧，全部啲爐頭都係縮頸實肉、飽滿結實，好聞路。呢啲係正宗嘅美國威斯康辛花旗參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自己切嘅。正宗我哋自己切嘅參咧，有大有細嘅，唔係所有都規則嘅。所以大家認住咧，呢啲係正宗農場貨咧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參片咧可以沖2到3次水都仲係好濃味嘅。沖完之後咧，呢個片係可以食嘅。嗱，好靚嘅菊花參啦，呢啲全部都係5年參，冇6年嘅。6年咧就係計埋嗰個種子嘅1年咧，所以啲人成日話6年參咧，其實我哋嗰啲落種嗰1年咧係唔計數嘅。係種植咗幾多年就係最多都係5年。我哋嘅參嘅爐頭好容易認嘅，同出邊啲唔一樣。所以大家咧想買正貨咧，你揾阿 Mabel咧，我哋專門做靚嘢。